既然我哋知道呢個世界有無限嘅空間，既然我哋知道人同靈體都會四處走嘅話，邊度有更適合自己嘅空間，就會邊度寄居。呢一刻，我同你都選擇咗喺 My Radio 現實中恐怖在線。咁隔一個禮拜四晚嘅時間裏邊咧，就揾翻泰國佛店嘅負責人阿 Frankie 上嚟啦。Hello Frankie 你好。喂，你好。係啦，咁今晚嘅在線人啦，咁其實我哋今晚咧講關於泰國嘅一啲靈異事件上邊咧，都幾多話題。咁因為我過去嗰個禮拜啦，淨上咗你鋪頭啦，都見到一啲個案嘅真實苦主。係咪？咁一陣間都可以同我哋即係攞翻個訪問片段出嚟傾翻吓一件事啦，可以預告下啦。第一個可以講就係有一個女子啦，20-30歲咁樣啦吓，20零啦。OK， 對唔住啊，講大咗啊。咁啊，從細啦，即係可能懂性以嚟啊，會唔會咁樣？唔知有冇誇張咗啊？對呢啲泰國佛牌嘅嘢啊，或者呢啲或者古靈精怪嘢啦吓，或者係改到運嘅嘢啦，都好有興趣啦。於是周圍啦去各地啊，去搜集翻嚟一啲嘢啦，咁樣啊，咁啊搞搞下，甚至乎咧就聽人講話將啲針咧就紋落身添，咁呢樣係有嘅，你都有針落身啦，係，咁但係要睇下究竟邊個幫你做呢個手術噶嘛，即係邊個幫佢擺落去咁樣，你睇邊個師傅佢個法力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呢一個事主啊，似乎係搞到一鑊粥咁樣啦，一陣間我聽到佢呢個苦主啊自己傾下成件事嘅過程會係點樣，有啲咩異象啊幻象咁樣啦，另外啲 case 咧又係雖然冇聽到事主真實講啦，咁但係我現場都見到關於類似落降頭啊咁樣啦，咁亦都可以講下啦，咁而另外你上次去泰國咧就聽我揾咗個師傅就用一支香嘅時間啊，就令到你可以睇到靈界咁樣，係點啊？同你開眼嚟叫做，佢唔屬於開眼，好似即係好似以前我睇過啲咩地獄遊嗰啲咧，即係綁住隻眼，係啦，類似呢啲啦，咁啊裝住香，咁就喺個師傅嘅房裏邊 ，OK，咁睇嘅其實都係睇師傅嘅鬼，係啦，一陣間傾下呢個話題啊。喂，咁嗱，而家你都可以上我哋討論區啦，咁啊見到阿子外同事咧就 po 咗幾張相，就係 Frankie 啦，就今日拎過嚟俾我哋嘅，因為幾張相，一陣間你都逐張介紹下嗰個咩地方啦，嗰啲咩師傅咁樣，好冇？好啦，咁啊同時間逢禮拜四晚嘅時候咧，都有呢一位嘅香港師傅出現啊！簡信會師傅驅魔實錄，禮拜四晚有呢個環節嘅驅魔實錄。Hello， 簡師傅你好。喂，你好啊 Evan， 係啊，你好。今晚我哋嘉賓咧就係 Frankie 啊。喂 Frankie 你好。喂，你好你好。好啦，喂，又係一個星期四，簡師傅。係啦，又一個星期啦。係咯，好似好快脆咁啊。啊，咁啊唔緊要，因為你case 多啊，有足夠貨啊，可以咁講。係咪啊？我有貨吓，即係咁樣。大把貨。喂，今晚有啲咩分享啊，簡師傅？咁就講翻一個 case 啊，個 case 即係都幾得意啊吓，咁特登講翻一啲比較得意啲嘅 case 啊，個鬼即係鬼上身嘅 case 係好多，係啊，咁但係咧就我哋都要揾出一啲咧比較上係有原因一啲咧，就攞嚟講咧就好過就話新藥啊咁佢撞鬼啊咁樣，就我諗好多人都有撞鬼嘅經驗㗎啦，而家但係就未發掘出嚟嘅啫，可能咁咧就呢個 case 咧就係發生響早2年前度啦，咁咧就得罪人就最多就俾人打身啦。你個得罪嘅問米婆，你會點樣啦？得罪問米婆嗱，第一惡毒啲嘅咧就落你嘢咁樣啦。如果冇咁惡毒咧，其實攞咗你啲時辰八字咧，就交旺自己嘅運勢咁樣咯。咁樣啦，係咪啊？好似得罪降頭師咁，佢就會派一隻鬼仔過嚟啦。類似啊。原來得罪問米婆其實都不遑多讓嘅喎。真係啊？係啊，點解咧？因為佢哋行親咧，本身行陰嘢啊嘛。係。因為鬼頭仔
本身咧響佢哋寄居響佢哋自己嗰個所謂神壇啦，咁啊已經有一大紮嗰啲咁嘅陰人喺度。係嗰紮陰人咧就全部都係做一啲鬼頭仔嘅訊息。嗯哼。就即係如果請唔到先人咧，就鬼頭仔上身㗎啦，冇計㗎啦。係。咁咧就嗱呢位事主咧就同一啲親戚啦，咁就去到某一個都唔識嘅佢就咁跟住一個親戚咧就去到一個問米嗰度啦。嗯。咁問完之後咧，咁就離開上址啦。咁呢位問米嘅人咧，咁就同佢一齊離開嘅嚇。係。咁但係佢位親戚咧就噏唔切，咁就同唔係，即係佢咧就噏唔切啦，就同個親戚講嘅話，喂，都唔係好靈啫，啲嘢都唔係好準嘅，都唔知真定假嘅咁樣。係。咁就因為嗰位問米婆咧就其實就一齊行出嚟噶嘛。即係佢聽到嘅都一齊。聽到咁佢就唔知佢係咪好唔中意啦。咁佢咧就突然間咧就有啲動作，嗰啲咩動作咧？佢一手咁就好似好老友咁，一手就箍住呢位即係我呢位事主啦。係。一搭就搭住個膊頭。咁佢個感覺係咩咧？佢直頭嘅感覺咧就係有啲嘢咧，好似喺地下衝一聲咁啊衝上身咁樣。嗯。成個人咧就由個心度冷出嚟嘅。係。咁佢都唔係好為意嘅。咁啊，翻到去咧就好唔舒服啊！個人咧就總之覺得就係周身唔妥嘅。嗯。好啦，咁跟住去到夜晚食飯嘅時間，咁啊點解食飯？自己食飯都未有過咁嘅感覺嘅。佢覺得響佢個佢指俾我睇嗰邊應該係就佢嘅右心房嘅位置。係。佢就話：哎呀，點解我都要食嘢啫？食落去呢度好似有把口，又去食我啲嘢咁樣嘅。咁即係嗰度嗰個位，胸上邊對上嗰個位咧，佢話有啲肌肉喺度成日喺度跳嚟跳去。即係肋骨個位置咁樣啦。係啊，對上即係胸部對上啦，即係乳房對上啦嗰個位咧。佢就話其實好似有一樣嘢咧，就即係存在咗喺裏邊嘅。哦。喺裏邊咧，就逢係佢食嘢咧。咁佢就會覺得嗰個位咧就喺度捉斬嚟，即係好似喺度唔知吸緊佢啲嘢，因為好似食緊佢啲嘢咁樣，就令到佢好不安嘅。咁如是者咧就持續咗差唔多成3-4個月啦，因為佢唔知道係乜嘢。咁另外夜晚咧就係嗰啲通病啦，就瞓唔到啦。開始咧就瞓唔到啊，夜晚咧就經常性一啲無厘頭嘅俾人追啊，或者係發到啲啲鬼啊咁嘅夢啦。咁佢都因為問都冇地方好問，亦都唔知乜嘢事。咁如果係咁樣，嗰個最弊咧就係佢個心口持續嗰度咧，佢就令到自己好唔舒服啦。即係佢冇諗翻轉頭嗰個問米婆事件一啲都冇。冇㗎，佢完全係冇嘅。咁啦，咁跟住咧就佢就搵我啦。揾我咧，咁我就約咗去上翻自己嘅神壇度啦。咁啊，首先就問佢即係問翻嗰啲，即係知唔知道？學你話齋啦，就問翻佢哋知唔知道有乜嘢事係令到呢件事會覺得咁樣啦嚇。咁佢就話我完全都唔知喎咁樣。咁因為都佢唔能夠證實自己係咪鬼上身。咁 OK 啦，咁我哋符咒有啲嘢好得意嘅，符咒咧就係話你響裏邊匿埋啊嘛，即係我哋已經知道你個病徵有成個樣咧，根本就係知道有啲嘢係藏咗喺裏邊。咁我哋就話好啊，喂你我俾杯水你飲下先咁樣，我即係俾個符水你飲下先，飲咗之後啦，喂我同你靜一靜個身啦咁樣，其實咧就唔係，其實咧我哋就想撩佢出嚟，因為逢係靈體裏邊咧就黐住佢嘅靈魂咧，你一用符落去咧，或者你一封佢嘅身咧，佢就有反應噶啦，佢就會通常咧一係就嘈你啊，一係咧就會發圍啊咁樣，通常都有咁嘅現象出現。好啦，咁當我哋一開始同佢封身咧。佢就不停咁喊啦，一不停咁樣，一路喊，持續喊咗差唔多好耐。咁嗰個唔係佢嚟噶啦，已經係咪？
唔係佢嚟㗎，佢自己都唔知自己點解喊。係啦。啊，咁啊控制唔到嘅，即係我哋事後問翻佢嗰啲情況，通常我哋都問嘅，因為其實鬼上身基本上每一個個案都可以講話唔同。係啊。同埋每一個鬼個同佢嗰個靈感啊，大家嗰個交感咗之後所發出嚟嗰啲動作咧，完全係佢哋係預料唔到，我哋亦都未必係每一個個案都係一樣。好啦，咁佢咧就喺度喊，一路喊完之後咧，佢就自己喺度講嘢啦，開始講啦。咁佢就話自己好辛苦啦，我想出翻嚟啦。但係我唔知道點樣出嚟啦，咁樣。咁啊，跟住我話唔緊要啊，我話響事主屋企咪門口，我安翻啲門口土地俾你，你咪出邊踎咯，你唔好入人哋屋企啦，你都唔好入人個身度啦，咁樣。咁佢話，咁佢咪講咗句，我都唔知點樣出嚟。即係佢都係俾人利用嘅啫，如果咁講係咪啊？唔係啦，原來咧。鬼魂放咗入身咧，當佢一黐住個靈魂咧，基本上係走唔到出嚟嘅。千祈唔好有個誤解，又話打死佢，又話點樣抽翻出嚟，即係其實好似兩杯水一融入咗咧，基本上咧就走唔甩，除非佢係一道陰氣。有啲鬼未成形一道氣咧，或者一道思想咧，嗰啲就好容易咧就抹咗佢。咁但係如果已經係成個靈體嘅咧，基本上沉咗入去嗰個佢本個靈魂度咧，基本上係走唔甩嘅，走唔到，所以咧佢自己講出嚟咧就話，我自己都唔知點樣走出嚟。好啦，咁跟住我哋就冇計啊！你都唔知點樣走出嚟嘅話，咁你又走唔到出嚟，咁我為咗要保障個事主，咁我哋咁冇計嘅喎，咁我哋都要即係逼你出嚟啦，落藥啊，唔係逼佢出嚟啊，其實靈魂咧就逼唔到出嚟，一逼走咧，其實佢兩個靈魂黐埋咧，其實真係帶埋人哋事主嘅靈魂走。咁樣噶？係啊，咁你唯一你而家可以點樣做咧？咪就係落藥咯，落藥即係話令到你個邪靈咧，響裏邊嗰個邪嗰部分咧，可以用我哋啲符咒啊，或者係我哋擺一個祖師爺落去咧，就令到你嘅氣咧就越嚟越低，等你響裏邊消失。即係等佢變翻到氣，就唔好凝聚到成個靈體咁樣，變翻到氣出翻嚟咁樣。可以咁講啦，其實佢就可以，其實就係響裏邊或者係消失嘅。因為你用你嘅陽氣就冚翻佢嘅陰氣咁解。咁跟住我哋一落咧，一落咧，一落嗰個風身嗰度咧，咁佢跟住就一路喊啦，咁佢就話自己我而家好辛苦啊，我好攰啊，我而家想瞓覺啊，你俾我瞓覺啦。咁即係原來咧，自己個靈咧已經係同佢個靈咧交合咗咧，就係話我已經而家我而家頂唔順啦，我而家唔知點，我而家即係好似即係如果講人咧，就真係話我就嚟暈啦。如果講陰咧，佢就我而家要休息啊。咁佢話我一定要休息啦，如果唔係我頂唔順啦咁樣，佢仲係扮咗一個咁嘅細路仔聲。好啦，咁當之後啦因為逢係鬼好得意嘅，鬼上身咧，我哋可以嗌翻個事主翻嚟嘅。咁我哋封完身，咁佢開始靜啲，咁我哋就嗌個事主，喂，你攞翻個意翻嚟先。好啦，咁個事主咧就即係搵翻個魂頭翻嚟嘅意思係咪咁樣啊？類似係。攞翻自己嘅意啊。意識個意嘛係咪啊？係啦，冇錯啦，人有意嘅。如果你個意係強過佢咧，其實嗰樣嘢係入唔到，唔係入唔到，係發唔到出嚟。即係本身喺裏邊嘅，但係佢就唔會發到出嚟。明唔明我意思？即係佢本嚟有，但係因為個陰靈咧冚咗佢，咁而家要自己喚醒翻自己意識咁樣出翻嚟咁。冇錯啦，即係如果你係身體好弱，你都冇晒意識嘅。好似我最近救一個，佢竟然。佢只可以翻到嚟猛，你嗌佢又好落手又好落藥都好，佢翻到嚟5個5秒啊！即係話佢自己嘅意啊，佢自己嘅意啊，完全係冇晒嘅，自己冇晒，即係一個人飲醉酒咁樣，你叫佢清醒，佢清醒唔到1秒。OK，一模一樣啊！咁我頭先講嗰個事主咧，即係話翻唔到嚟5秒嗰個，終於我話唔好啦，你走去醫院打支針，你可以瞓到覺嘅，瞓翻你第二日就包你冇事啊！佢第二日翻嚟
佢打完啲針又好，或者食咗一啲醫生嘅安眠藥咧，佢哇一路瞓咗10幾個鐘頭，第日咧佢醒翻，佢又自己個人就翻嚟啦。嗱，呢個叫養靈啦。OK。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要幫一啲鬼上身嘅人修靈。係。即係收佢自己嘅靈魂，你自己嘅靈魂強壯嘅，咁嗰啲鬼嘅靈魂咪會消失。明白。咁呢個苦主跟住我哋就開始問佢啦，喂，你鬼上身喎，點解你頭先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嘢？佢話我知啊，但係我自己控制唔到自己啊，啲眼淚係咁流咯。佢講嘅嘢唔係我所講嘅嘢，但係佢又用我把口講出嚟喎。哇！我自己都感覺到好不可思議啊！咁樣究竟點啊？點算啊？咁即係因為好驚啦，因為嗰陣時就開始自己開始驚啦。咁啊，佢驚，佢老公仲驚。哇！佢老公都未見過。原來點解又瞓響隔離側邊嗰個人原來會係咁樣嘅，嚇到佢，即係個老公啊更加驚。好啦，咁之後問翻佢啦，佢就話我真係冇做過啲乜嘢係覺得係會鬼上身嘅事。佢話除咗就係響幾個月前，我親戚就去咗呢度，佢一搭住我已經覺得好唔妥噶啦。咁成個人咧就由腳底一道氣走到入心啊，汗到入心啊，跟住佢就嗰一日開始咧，就已經覺得裏邊原來鬼上身嘅人同精神病嘅人，佢哋自己最大嘅分別就係咩咧？佢哋感覺到自己裏邊係多咗一樣嘢出嚟嘅，係完全係感覺到自己係直頭係裏邊係好似有根本就係感覺到裏邊有個靈體，同黐線咧，黐線係自己係感覺唔到嘅，係最大嘅分別。咁後尾佢就知道，係啦，我原來佢係咁樣，係因為嗰啲文迷嗰啲人咧，近得陰人多，如佢用個意識一放個陰人落去咧，就可能我相信佢係做得到咯。有咁高法力咩都？我算唔算高法力嘅咧？呢個我諗佢哋係唔需要，唔難嘅呢件事咁樣。行陰法力，我哋所講嘅法力咧，就係人哋行符咒，可唔可以命令一啲兵幫我哋去做嘢？呢啲叫法力咯。係如果你話佢哋咧不嬲，即係養開陰人嘅咧，咁就會幾麻煩。所以咧就我就覺得咧就去問米又好啦，或者係你哋自己去拜一啲不知名嘅廟宇，唔係廟宇嘅，或者係一啲樓梯底阿婆嗰啲咧，咁唔知咩神靈咁樣啦，係啦，唔知自己咩神靈啊，連嗰啲人都唔知自己係拜乜嘢嘅，咁嗰啲咧，我相信如果你哋要去求嘢嘅話咧，或者叫佢幫你嘅咧，我相信都要小心少少，因為鬼咧就比較上係要代價啲嘅，咁隻鬼咁小氣，鬼咁小氣一樣啦。咁佢哋比較上係要一啲代價嘅。如果你認為自己唔係好清晰，或者係佢哋嗰個宗教來源嘅咧，我即係奉勸即係啲聽眾咧，就唔好去玩呢樣嘢。因為玩咗呢樣嘢咧，就即係如果我頭先講啦，得罪人咧，可能打一餐都冇乜事啊，我最多咪得我一次啫。你話如果得罪呢啲咧，抌咗一個靈體喺你個身度，我諗都幾麻煩。同埋我諗講就應該行遠啲先講，應該就翻咗屋企先講呢啲說話係咪？我諗都係啦，即係即係響背後人哋講嘢，都係響背後講好啦，唔好響正面講啦。背後睇下佢幾背啫，背到聽到嘅都唔係幾好啊！真係我諗，係就係呢一件咁樣嘅咁樣叫開口及着你嘅事啦，講錯說話嘅事啦。係就雖然哇，比較少聽啲嘅呢個就真係。係啊，係咁，所以都係俾一啲有趣啲，同埋大家聽落去啦，即係比較係即係有一個試驗嘅一啲上身嘅案件。但我聽落去咧，即係成件事嗰個靈體都係無辜嘅咯。係俾嗰個問米婆擺咗落去，佢都係唔想噶，佢辛苦噶嘛，其實都係。唔係，我可以重新講一樣嘢咧，就係話所謂靈體係咪無辜咧？好多人都覺得靈體好有意識，但係據我而家嘅經驗所得，基本上靈體咧係冇意識嘅。係咁你成日都以為佢係會諗翻佢自己舊陣時屋企嘅嘢啊，或者係佢會做一啲好深嘅嘢啊，或者一啲唔好深嘅嘢，其實佢係冇意識嘅。係除非一啲係訓練緊嗰啲啦。係啦，冇錯啦。係啦，冇錯。嗰啲就會有啦。即係好似阿 Frankie 知噶啦，
Frankie 就係逢係嗰啲古曼童啊或者鬼仔咧，係佢哋經過練就練咗2年，去練呢一個叫靈啊，即係佢嘅靈魂咧係練到佢有形，同埋可以抵抗你嗰啲陽氣，佢先衝到入你嘅身嘅。係嘛？如果唔係佢入唔到㗎，如果唔係你一個好陽光氣好盛嘅人，嗰啲靈體彈開㗎嘛，因為佢嘅陰氣過唔到入去。如果但係嗰啲經過練咒同埋你經過同佢練靈嘅嗰啲靈咧，就可以做到頭先就好似阿 Frankie 知啦，係嗰啲係一啲降頭或者係嗰啲鬼仔嗰啲嘢啦。因為教緊佢用緊一啲嘢嘛，即係賦予咗啲力量俾佢啊嘛，其實係啊，冇錯啦，係嘛，係啊。好嗱，呢個一個係一個少少嘅教訓啦嚇，有時啲嘢又或者可以引申到咧，譬如話有啲人咁講，你就算去一間屋睇樓都好啦，你覺得好唔舒服或者好唔中意，感覺唔好嘅時候，都唔可以講間屋裏邊咧講唔好嘅嘢。我聽過啲人咁樣講喎，你遠離咗先至講，先至評論呢間屋。哇，頭先點解嗰間屋哇死氣沉沉啊，又陽光唔到，又污糟邋遢咁，都唔喺裏邊講啊。係，因為你唔知裏邊有啲乜嘢嘅朋友存在緊嘅，可能係咁樣，係咪啊？係，小心啲啦，說話嘅嘢啊。OK，好啦，唔該晒簡師傅啊，今個禮拜。OK，好，下星期再傾。拜拜。OK，拜拜。古曼童就係咁樣去訓練佢哋意識啊，係咪真係？佢哋練啊，其實古曼童係即係神仙仔，真係練鬼仔咧，就即係我會聽啲師傅咧去學嘅時候咧，佢話要俾啲關節，即係俾32個關節，即係咩意思啊？佢本身係即係好似阿簡師傅所講嘅，即係本身係一個氣，佢冇手冇腳，即係一嚿嘢嘅啫，無形嘅一樣嘢啦。係啦，咁要練佢，即係就等於我好似睇到光頭先講，即係咁講啦。你要俾翻啲關節佢，咁嗌翻佢32個關節翻嚟，佢先正式成翻一個人。係咁樣出嚟。點樣嗌啊？練咯，所以練咯，我就要練。係啦，佢嗰啲經文，其實泰國嗰啲經文可以練，其實啲師傅去嗰啲經文係有法術喺入邊嘅。咁啊200日啊。一段時間啦，因為佢練，即係要練到個師傅覺得啱啱正式齊整啦，咁先叫可以出嚟咁樣咯。哦，即係要賦予翻一個架構俾佢先係咪？如果唔係佢唔成形啊，唔成形出嚟咪佢都冇嗰個能力啊。即係可能其實呢家呢個即係可能我坐喺度側邊都可能有，但係佢哋未正式成形嘅時候，所以你唔會覺得到佢嘅存在，或者有佢嘅能力喺度咯，所以淨係嗰道氣啫，淨係嗰道氣，淨係頭先阿師傅講啦，就係嗰道氣啫，純粹係咁樣。喂，頭先你話講啲關節咧，我聽過，係你講定係邊個師傅講咧？就如果入一啲靈界上邊嘅嘢，或者入落身體咧，係要透過啲關節入嘅，係咪啊？定係點樣咧？有冇聽過呢一樣嘢？透過啲關節入啊？嗱，我唔記得咗係唔係咁樣嘅一個理論，但係同我關節係有關係嘅，或者佢你 feel 到佢嘅關節上邊嘅嘢咧係有唔妥嘅。嗱，我曾經見即係近排嘅事嚟嘅，見過有個男仔係喺隻手裏邊入5隻鬼，隻手啊，係啦，咁嗱，我唔知佢玩邊一科嘅，但係咧就睇到咧就係啲符咒咧即係喺隻手度紋咗道符咒，咁好似中國嗰啲嘅，即係束劍，跟住有幾個鬼，佢就話佢係道家嘅，係，咁但係就好奇怪，佢入咗之後咧，就大概2個月到啦，佢呢個人睇風水嘅，即係佢睇嘅嘢好靈啊，即係佢自己係風水師，係啦，但係想增強法力等等嘅嘢，係啦，入鬼仔，但係同時間咧，亦都開始白色嘅，即係啲皮膚開始一笪笪嘅，關唔關事啊？呢個其實我覺得關事，點解咧？因為我去接觸過咧，有啲師傅話咧。其實等於阿簡師傅講，真係嘅，等價交換。你攞咗啲你唔應該攞咗嘅能力，你要求咗隻鬼，你要俾翻啲嘢佢。咁除咗你俾食之後，呢一樣嘢唔即係其實鬼會強嘅鬼啊，即係我可能泰國講係降頭鬼啦。佢幫咗你或者佢真係有啲動作做咗嘅，即係你命令咗佢做嘅，有啲會食肉嘅，即係會令到你好似皮膚爛啊，好唔翻啊，一路拗落去啊。咁正式我睇呢個人咧，就其實係嘅，即係佢一笪一笪，其實半邊身啊，係佢同我講話，我隻手有5隻鬼，咁我冇意識嘅，即係開頭我以為佢講笑嘅啫，咁但係咧，即係佢同我握手嘅時候咧，我就感覺係啦，即係寒都好緊要啊，寒都好緊要啊，即係異於常人咁個嘢咯，即係我同你握手係有形有體嘅，但係我同佢握手咧，好似冇嘢摸到咁樣嘅。
咁點要喺隻手度咁得意啦？哇！佢話佢特別啊嘛，就擺咗喺隻手度，係啦，幫到佢做嘢嘅，幫佢做嘢嘅，幫佢睇風水嘅，幫佢去做即係算命啊嘅工作嘅。咁但係隻手咧就一笪笪。咁佢咪好靈啊？係咪超勁啊？我冇啲能力，我真係唔知冇試過啊嚇。因為我純粹係佢同你講啫咁樣。佢同我講，絕對唔好奇嘅，即係我對即係可能佢話好靈，我講喂你之後會點，其實反而影響咗我啲。即係我覺得，即係有啲無謂知啊咁樣。不過有啲人係師傅咁樣咯，我諗係分兩批咧。有啲玄學師傅咧，即係譬如我接觸過嚇身邊嗰啲咧，打死都唔掂呢啲嘢嘅。即係我寧願淨係風水係風水，我唔掂嗰啲古靈精怪嘢。但係有一啲咧，我就覺得可能佢想自己個法力會高啲啊，或者睇出嚟嘅又準啲定係點樣咧？佢係透過呢啲去幫手啦。會茅山都上茅下茅。係啦，即係會咁樣，即係睇佢個人嘅選擇會係點樣。即係又唔一定話呢啲你養佢唔好嘅，如果你養得佢好好地嘅，咁等價交換到嘅，咪冇問題咯，係咪？即係會係咁樣咯。睇下你可唔可以能夠控制得到，其實就會啊。好啦，我哋電話289278889啊，一陣間翻嚟之後咧，除咗會聽你嘅電話之外咧，都開始會傾下啲真實個案啦。咁上個星期睇下 Frankie 嘅地方裏邊咧，就接觸到一啲嘅個案，又可以分享下嘅。好，一陣間翻嚟再傾。潘少聰，恐怖在線。恐怖在線，恐怖電影。Hello Evan， 我叫 Diva， 今次係第2次 email 俾你啦。我曾經喺節目裏邊呢聽過個案係咁樣嘅，話本來嗰個地方咧係有靈體存在嘅，咁但係當有一家人搬入去之後咧，佢哋就感應唔到啦。咁但係反過嚟咧，住喺佢哋隔離嘅街坊咧就開始家宅不寧，甚至乎咧都要請埋師傅嚟靜宅一下添。我都有類似咁嘅個案嘅。講緊20幾年前啊，我爸爸過身。因為咧，我媽媽就帶住4個小朋友啦，所以政府咧就體恤我哋，等我哋可以咧快啲上公屋。咁於是我哋搬咗入去大埔嘅廣福村啊。唔知呢度係咪真係所謂有啲空宅定係點樣咧？咁啊，街坊都話上一手咧搬咗入嚟冇幾耐，1個月之後咧就走咗啦。咁但係睇翻佢哋間屋咧係全新裝修過，甚至乎啲地板咧都係鋪咗啲好靚嘅磚嘅，全屋咧都用一啲好好嘅料添。就到今日啊，呢間屋可以話20幾年啦，仍然好堅固嘅。你試諗下啦，一個家庭抽到公屋喺嗰個年代應該好開心噶，點解用咗咁多錢裝修，但係咁快要搬呢？曾經個女戶主咧同嗰啲街坊表示過，話屋企有靈體存在。好啦，到我哋一家5口搬咗入嚟之後咧，我哋一直咧都相安無事，但係發現咧隔籬太太嗰個家宅咧開始成日都出現啲不良嘅情況啦。佢哋話開始咧見到靈體出現啦，仲要係無時無刻啦，經常都會出現，甚至乎咧好騷擾嘅。但係點解佢哋一直都冇事，係直至我哋搬咗入去先至會有事呢？於是大家會諗啦，會唔會我哋屋企太多人呢？又有小朋友，好多人氣，所以就將本來喺我哋間屋嘅靈體咧就逼咗個隔離。亦都可能係我爸爸啦，就請嗰啲人翻嚟做一啲鎮宅之類嘅嘢。到而家為止咧，基本上都冇咩靈異事件發生嘅。不過有一次好得意嘅，曾經都發生過一次。嗰件事咧就係咁樣嘅。我有一個細舅父，咁佢多年前呢喺地盤發生過一啲奪命嘅意外，咁之後就死咗啦。咁屋企裏邊呢就開始有啲怪事發生。咁當時屋企嘅小朋友呢大約2歲到，佢試過有一次呢沖下涼，佢眼定定咁同媽媽講，佢話嗰度有隻眼啊，有隻眼睇住我咁樣，真係唔明白點解個小朋友乜嘢都見唔到，佢話淨係見到一隻眼咁樣呢？直至第二日，咁我同媽媽同埋其他舅父啦，就去到路祭現場做啲儀式啦。當時小朋友話：係呢隻眼啊，係呢隻眼啊咁樣。大家亦都覺得好奇怪啦。咁後來大舅父咧先講翻真相出嚟啊。原來佢見到嗰隻眼呢，可能真係我呢個細舅父啊。因為細舅父呢個工業意外咧，主要係因為一啲鐵枝喺佢頭頂咧插咗落去，同時係令到佢一隻眼呢係冇咗嘅。大家聽到佢所講咧，都好心寒。而呢個小朋友咧就不停話有隻眼喺度望住佢哋，大家望住個方向嘅時間咧，確實真係見到一個物體，好似濕濕立立咁貼喺地板上邊。當時大家咧都覺得真係好驚奇。不過有一樣嘢比較奇怪就係細舅父嘅靈魂點解要喺我哋屋企出現呢？
唔翻去佢自己屋企咧？唔緊要，慢咗啫，唔係怪聲嚟㗎，因為大家對呢方面好敏感嘅嚇。咁呢個個案都幾恐怖喎，我聽到，即係個小朋友見到舅父嘅一隻眼，遇到佢就係死嘅時候得翻一隻眼。不過咧，我又睇到啲書咧，就話其實當人死後咧，喺個中陰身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完整地出現翻一個人嘅。譬如話你摸一隻眼啦，摸一隻手、摸一隻腳嘅說話咧，已經超脫咗呢個界限㗎啦。即係喺呢一個環境裏邊咧，佢就可以去翻佢自己死前最完整個狀態嘅。其實就係咁樣，有手有腳咁。係啦，去翻晒呢啲咁嘅境況啦。咁唔知呢一個個案係會唔會其中一個唔係咁去理解啦？點解依然係睇翻一隻眼嘅狀況？好，有文字嘅回應啦，可以send 嚟 evanpoon0202@yahoo.com.hk 嘅。咁我哋聽一位朋友電話先啦。林小姐係咪？係，好 ，hello。林小姐。係，好，係啊，聽到啊。係聽到。好，我哋今晚仲有 Frankie 喺度啊。好，你有啲咩分享 ？Hello。講翻上年喺澳門一間好大間嘅酒店入邊發生嘅事咯。氹仔嗰邊啊？唔係，係一間朱古力酒店。係。哦。喂。得啦 ，OK， 明晒。係。明晒，係。咁跟住上年7月節呢啲時間咧，咁我就去咗澳門2次嘅。係。咁第一次咧就唔係我親身經歷，係我朋友經歷嘅。咁就係有一次佢喺咁間房得翻我同佢兩個，之後咁我就喺洗手間啦。之後佢就入房拎嘢，跟住出翻嚟揾我嗰陣咧，佢就話經過卡拉 OK 房嗰陣，見到有個8歲至9歲嘅小朋友嘅人頭，即係伸咗個頭出嚟，但係冇面，即係啲頭髮揞住晒塊面咁樣咯。係，即係冇面嘅。咁樣，跟住喺度嘻嘻喺度笑，跟住佢好驚，跟住咁我唔知發生咩事，但係佢不停咁掹我走，之後後尾佢先同我講翻呢件事咯。係啦，咁跟住過咗2個零禮拜之後，咁我哋又去翻呢一間酒店，但係咧就唔係呢一層，唔係呢一間房，係上面即係上一層，但係同一個位置嘅一間房咯。咁之後有一日咧，我就唔舒服啦，食完飯之後，我喺個廳度瞓覺。之後我成班 friend 咧就喺入咗房度玩，咁跟住之後咁我個位置咧就可以望到佢哋噶嘛，咁跟住我瞓下就感覺到我後面即係玻璃位個位置咧就 feel 到有個人喺度跳，跟住喺度嗌乜嘢？直情係 feel 到啊咁樣不停咁啊好大聲咁嗌咯，即係喺耳邊咁嗌咗好耐，咁。我咧就俾佢嘈醒咗，之後我直情想我擘得大隻眼嘅，但係我擰唔到個身咯，擰唔到個頭，係啦，直情係喐唔到啊成個人，但係我望到周圍嘅嘢咯，咁我喺度諗點解咁嘈？我啲朋友就好似冇嘢咁，依然喺間房度喺度笑啊，喺度玩啊，即係唔似惡作劇嘅佢哋，唔似係玩緊我噶，即係好明顯係隔籬有個人喺度跳喺度嗌咁樣，之後。呢個情況維持咗我諗10零分鐘到。10零分鐘啊？咁長啊？係因為個部電視開緊嘅，我喺度望住部電視。我知道個時間係好耐好耐好耐，因為感覺好辛苦，好唔自在噶。之後隔咗10零分鐘，我就話唔好意思，即係心入邊係講翻呢啲咁嘅嘢啦。之後佢無啦啦喺我耳邊講咗用啲氣咁樣講，你喐唔到啊，哈哈咁樣咯。哇，男定女？係用氣咁樣講。男定女？男嚟嘅。覺得男嘅。係男人嚟嘅，係。跟住就哇，之後從此之後唔敢再去呢一間酒店咯。因為2次都瀨嘢，即係第一次唔係自己啦，叫做係咪？係咯，第一次就唔係我自己咯，係我朋友咯，但係佢話係一個小朋友。但係第2次我係一個男人聲嚟嘅。小朋友我信喎，因為酒店嗰啲賭場咧。即係好多時都會有話會係養下鬼仔咁樣噶，即係有啲咁嘅講法啦。有，係咯，都聽過。係呢2件事係咪？係啦。OK，係咁多。OK，唔該晒，好，拜拜。拜拜。
養鬼仔呢啲嘢就喺好多賭場都會有噶啦，其實就多係啦，因為即係可以係幫到下手咁樣啦。係咯，就算風水格局啊嗰啲，其實都牽涉少少嘅，係嘛？係啊，會。有時又會可能會擺喺啲糖啊，未必佢養噶，即係可能佢我招緊出邊嗰啲。係，所以都唔出奇啊。好啦，喂，咁我哋今晚咧有一個專題啦，咁就係喺你鋪頭發生啦，有一個個案咁啊，上個禮拜就見到啦。咁不如我哋講解少少背景先啦，等你講解少少背景。阿 Sammy 啊，點解會揾到你？嗱，咁其實呢個女仔咧幾我諗我大概半年前識佢啦。係。咁好奇怪嘅，呢個女仔好中意，即係佢好迷信嘅。咁當然啦，上嚟揾得我，其實絕大部分都係即係希望改運催財啊、催財感情嗰啲啦，係咯。咁當時我覺得其實唔太適合嘅，即係我真係俾即係佢問我有冇啲咩屍油啊？咩改運最快啊？賭錢最快啊？咁其實我哋都如實冇，其實根本就冇呢樣嘢。係嚇，可以令到你有一啲有啲牌可以令到你好運少少，但係都要你爭取。係當然。咁大概睇下先，半年之後啦，即係啱撞啱啊！有個師傅過嚟，係咁佢就上嚟啦，佢就話Frankie 我發生咗件事。咁原來咧就係佢網上邊認識咗一啲其他師傅啦，其他師傅啦，係啦。咁咧就聲稱咧，其實我之前都有講嘅，入一啲金針喺個身度嚇。咁當然啦，呢個儀式我自己亦都認識呢個師傅，真正去同佢傾個偈啊，知道佢料，知道佢真係有啲料喺度啊。咁我知道，我做呢一樣嘢。咁佢咧就聽咗呢個師傅講，我入支針落去會所有嘢都好順利噶啦，要乜有乜嘅啦。咁當時咧，咁佢就OK 入支針啦，雖然唔算太貴啦，千零蚊佢所講。咁但係咧嗰支針咧入咗落去之後咧，就其實壓住咗個血管。咁佢一合埋隻手咧就痛。咁呢個都不特止啦。咁其實佢中間咧亦都俾個師傅聞嗰啲油上身。係啦。我記得咧係你見到佢嘅前2晚到啦。佢好夜嘅。12點鐘打嚟一次，1點鐘打嚟一次，2點鐘打嚟一次，佢嗌救命。我真係好唔舒服，我又嘔又剩。咁我話咁你咪揾翻幫你做過師傅咯，幫你做過師傅或者嗰個聯絡人咯。即係佢俾我反應，我覺得奇怪啲。我揾咗啦，佢煩到 cut 咗我線啦，叫我以後唔好再打嚟啊。係啦，即係佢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咁我就咁我啱啱真係的而且確我唔知啱啱緣分啦，個師傅嚟咗。咁佢就俾個和尚去睇，個和尚就話：喺你背脊紋嗰啲咧，其實唔係即係唔係幫你嘅嘢，唔係幫你嘅嘢，係一個係揾咗啲屍油去紋落去你嘅身度。咁點解要咁做咧？其實紋完咧，頭嗰幾日會好好運嘅，即係會好似做乜嘢都好似如有神助咁樣。咁但係咧呢啲屍油咧，其實去到最尾咧，就係你必須要揾翻呢個師傅，或者揾翻呢啲人去幫你，所以咪令你重複要去揾佢咁樣。係啦，咁神奇嘅就係當師傅同佢念完經之後咧，佢真係即係飽到好似嘔咁。其實佢冇食過一份早餐，但係你見到嗰陣應該3-4點嘅。突然之間嘔出嚟，咁嘔出嚟咧一攤，咁零零舍舍有幾滴係油嚟嘅。真係啊，真係。呢個我冇見到啦，已經係啊。係啊，呢個，因為呢個我都落咗樓下，到我上翻嚟嘅時候就一攤嘢喺度。哇！佢話嘔翻啲屍油出嚟咁樣。咁呢個其一啦，其二就支針咧真係解決唔到，最尾咧，因為入落去就好容易啊，一支針拮落去，但係要推翻出嚟咧，咁最尾係去咗醫院。係咯，要搞成咁樣啊，搞到仲要搞咗6個鐘頭，即係排急症去割翻出嚟。不如咁啦，聽下苦主現身說法先啦，係嘛？翻嚟再傾。嗱，去到呢個時間裏邊，我哋揾到呢個事主啦，咁就阿 Sammy 同佢傾偈，不過 Sammy 都有假名啦，咁啊確保嘅身份咧就不容外泄咁樣啦。咁啊打個招呼先 ，Hello 你好。你好，係啦，嗱唔使咁驚，都知你而家心情咧就比較忐忑啲啦，好似要處理一樣嘢喺身體上邊咧，又唔知係乜嘢嚟咁樣啊。嗱，我哋再慢慢講，究竟一件咩事？不如你同我哋講講幾時開始對一啲泰國嘅一啲古靈精怪啊嚇，或者佛像啊、佛具嗰樣嘢開始有興趣咧？由細開始喎，已經係啊，即係對呢啲嘢都係好鍾情㗎咁樣。OK 啦。係啦，咁跟住喺邊度開始揾呢啲嘢去帶啊，去了解咁樣咧？啲朋友啊，同埋上網咯。係啦，
即係主要，其實香港係嘛最主要都係。係啊。即係冇話真係走到去泰國去揾。冇。咁你覺得佢哋可以俾到啲咩你咧？有咩好處咧？你覺得？即係帶咗呢啲嘢之後。都有好處嘅，但係。例如有啲咩？曾經覺得都帶咗係好嘅喎，咁係咩？好啊。帶咗之後有好有唔好咯，唔好開始就。咁你一定係先嚟感覺好，你先會繼續沉迷噶嘛？係咪？有冇啊？唔知。有冇啊？即係噏唔出一樣嘢好添啊！到而家都。即係會唔會係其他？即係我話嗰個帶嗰四面神好好，嗰個工作我又順利咁樣，咁先導致我去揾呢樣嘢。你一定係咁先會再繼續㗎。帶咗個管平咯，初頭都 OK 嘅。管平係咩啊？昆平。係都係一個。昆平將軍都係一個泰國佛。係補咩㗎？呢個知唔知？財咯，同埋人緣咯。OK，即係都覺得係 OK 咁樣。OK 啦。係啦。咁後尾就接觸其他嘢咯，之後就開始古靈精怪啦，開始諗嘢啦，開始諗嘢啦。但係你嘅渠道咧，即係反而係問你所接觸呢一樣嘢渠道喺邊一度咧？佢話係網喎，係嘛？網上就係咁啊，主要就係網咯，同朋友咯，朋友嗰啲。OK，即係你身邊都有一班朋友都中意呢啲嘅。係啊。咁啊一齊走去啲鋪頭啊，咁啊揾唔同嘅師傅又整下咁樣啦。鋪頭啊，以前唔會咯，依家會咯。依家會，因為而家越揾越多啦，可能係咁啦，係嘛？滿足唔到啦咁樣。OK，嗱，咁啊幾時開始發現有啲唔對路咧？做咗啲咩啊？或者買一啲帶啲咩唔對路咧？幾時開始啊？前排啦。前排，出現啲咩事情？出現咗咩事？或者佢哋叫你做啲乜嘢咧？或者佢哋叫你做啲？入針啊，同埋紋身，係啊紋身咯。咁除此之外咧，有冇覺得要攞一啲乜嘢啊？你覺得係仲古靈精怪啊、不可思議咁樣？都有。都有嘅，但係唔想喺度透露啦。OK， 明白。好啦，入針啊，嗱，我都曾經聽過阿 Frankie 講啦，你都有入針㗎，係咪？我有，係咯，係。咁嗱，不如講少少點解要入針先嘅作用係咩？其實泰國入嗰啲針咧，佢真金嘅針嚟嘅。咁如果入咗落身體咧，就會招財，即係佢哋所講嘅招財啦。有時有危險嘅，支針會喐，會提你。係啊。嚇，咁但係咧就入針係好事，但係經過咗，即係我自己聽過呢個 case 啦，之後咧我就覺得都要留意嘅嚇。入針係好嘅原因就係佢可以保護到你，佢俾多提示你，同埋你揾到一個真係有法力嘅人去幫你做呢件事。係啦，係嘛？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市面上或者咁多所謂師傅嘅時候，嗰個力量夠唔夠啦？一旦唔夠，説話入咗啲針落去，有啲咩事發生咧，就真係即係難講啦。係啦，呢個係真事，直接問翻。而家就阿 Sammy 呢件事啊，幾時俾人入針啊？入咗落隻手㗎？前排咯。咁你透過啲咩途徑啊？又係上網揾嘅呢啲？係啊。係啦，咁啊上網去一啲人哋話有師傅做入針改運嘅，咁你就揾佢咁樣。係啊。可唔可以形容下當時驚唔驚咧？係第一次俾人入針。當時都有啲驚㗎。咁啲針大概有幾？咁佢話入咗會好啲啊嘛，話我需要入針咁咪入咯，就係咁。好啲就係話我見你都好黑喎呢排咁樣啊，你不如俾我入支針啦咁樣。係啦，跟住佢話我運唔係咁好低咁樣咯。咁係咪真係好低啊嗰排？咁我自己本身我覺得都係低嘅。咁係，如果唔低都唔使走去上揾佢啦，係咪？所以佢呢句説話一定係成立，一定中啊！一定中嘅，係嘛？即係好人好者係嘛？係咁樣中咗咯。OK， 當時見到啲針有幾大支？好細支嘅啫。有冇1 cm 咧？1 cm 啊？大約啊？差唔多啦。差唔多咯，但係就冇係咯，差唔多咯，但係就好有嘅。係啦，咁就入落個位置喺邊度咧？手臂。咁我其實見到就個拜拜肉位。係啦，啱啱有兩個針。係咪一般都係入呢個位？唔係喎，有啲喺淨係呢個位入嘅，有啲喺架底入，即係呢個位咯。咁有一啲咧就我去接觸個師傅咧就係即係佢同你握手已經入咗噶啦，都有。咁樣嘅，即係因人而異，因師傅而異嘅。因師傅咯，因為如果 BB 班嗰啲咧，即係初學嗰啲師傅咧，就會喺個
即係佢會用啲針喺外皮、內皮中間，啱啱停喺呢個位就好啲。即係表皮啲嘅。係啦，但我呢家睇呢件事咧，就好似入得過入。係啊，入到去邊度？因為揾唔到支針。揾唔到啦而家。你感唔感覺到而家入咗喺邊度啊？感覺唔到啊，就係感覺到唔舒服咯。係啦，嗱呢個就最重要啦。入咗幾耐之後覺得唔舒服？呢個幾唔怕講。你講啦。幾耐啊？係啦。幾日啊？幾日？係啊。有咩唔舒服？即係有咩？發炎啊，好似唔係自己咁。但係其實係咪純粹你自己擔心咋，同啲針冇關係㗎？有冇覺得唔關係？唔係啊，同埋啲手腳咧好唔舒服咯，總之係好寒咯。好啦，咁入咗之後覺得唔舒服，我哋有時睇醫生都會啦嚇，覺得醫生會唔會配錯藥啊？咁你都要揾翻個醫生㗎。咁你有冇揾翻嗰啲負責人？有啊，負責人係咁勁鬧我咯。勁鬧你點解？我先咯。佢話會唔會你自己心理作用就係咁咯？即係冇售後服務啦，一啲都冇啦。咁跟住佢又揾翻我嘅時候話叫我信佢啦，當時已經係唔信咯。咁佢有冇同你講嗱？其實呢個係過渡期嗱，3日之後其實就應該冇事㗎啦。咁會唔會咧？都冇講呢啲嘢啦。佢話有幾日之後冇嘢咯。咁跟住，但係我覺得真係好唔舒服咯。咁總之就到而家就佢哋冇再接觸你，亦都冇俾你再接觸佢哋啦。咁樣。佢有接觸我，咁我冇接觸佢咯。即係你已經驚咗，你覺得唔相信啦咁樣。係啊。OK， 好啦，嗱問翻 Frankie， 嗱你都有入過呢啲針，所謂改運啊好啲，咁會唔會真係有幾日嘅？因為身體裏邊無端端有啲金屬嘢，可能你都會排斥啊。咁正常係會唔會真係都痛下嘅咧？咁樣其實半個鐘頭嘅啫，即係半個鐘頭你會感覺到可能多咗啲嘢喺度，或者隻手會有少少吉下吉下。半個鐘頭內其實就已經冇事㗎啦。因為原意咧呢一樣嘢係幫人嘅，即係唔會話我做到出嚟會令到你唔舒服好幾日。係應該唔會㗎。絕對唔會咁樣咯。嗱，但係講翻入針先，算唔算係邪法定係點？還是一啲高僧大德其實都會做呢一樣嘢去幫線上保護嘅？其實高僧大德都做嘅，因為佢哋嗰啲針咧，真正咧，我所認識咧，睇翻咧就有個師傅曾經同我講，佢個身體裏邊有成300-400支針。咁當佢邊一個位置受到傷害嘅時候咧，啲針就會去嗰個位置，即係形成一個好似盾牌咁樣去幫佢咁樣。又或者當佢會感應到有一啲降頭有啲唔好嘅嘢，有啲靈體出現嘅時候咧，佢就會可能啲針喺度喐啊，佢就會感覺到有啲唔好嘅嘢喺附近出現啊咁樣咯。所以其實就唔屬於一啲唔好嘅嘢嚟嘅，只不過就揾嗰個人究竟個功力啊，或者佢做唔做到真正嗰個效果嘅啫。其實睇夠唔夠班咯，真係睇夠唔夠班。因為我就咁睇落去咧，就覺得呢啲咁嘅入法咧，就似係即係學過1年半載就出嚟幫人哋做。咁其實要份內小心，因為呢家入咗其實你輕輕撳下佢都好痛㗎啦。即係已經反而係點講咧，變做可惜啲咯。即係本身係一樣好嘅嘢，但係做咗落，可能做咗個幫人哋做咗，反而令個人哋更加唔好。喂，但係Sammy你冇問清楚個師傅，或者你唔知佢嘅功力啊，完全冇㗎。即係你純粹喺網睇到佢，佢話識做呢啲嘢，你就信佢啦咁樣。因為我契家姐就我冇諗過入針嘅，咁就係諗住貼金嘅啫。咁跟住因為我有啲 friend 做過，咁貼金係冇乜嘢嘅。冇乜意思，個效力冇乜嘢。即係我覺得佢又冇乜嘢喎，佢話佢做完又冇乜嘢喎，完全係咯，咁貼上去啫，嗰啲就唔係太大問題。係咯。咁跟住之後佢話我要入針咯，因為話我個運好低咁樣咯，咁就即係嗰個情況之下，你就不如有揸啦。嗰個情況就唔知點解就個心就係咯。OK， 咁於是就做啦，咁又信咗佢咁樣。咁所以變咗嗰刻就冇做到一個防禦措施啦，叫做係咯。其實好難嘅，即係你去到咁可能身邊其他喂入啦，個個都入啦，群眾力量啊嘛。係啦，咁其實我睇咧就第一樣嘢，其實呢一間係咪有信譽嘅店？即係你話我喺網上面求其 kick 個人咁樣。呢一樣嘢要小心咯，因為其實似係俾我感覺啊，我求其揾個泰國人翻嚟，我自己係師傅啊，我識貼金其實如果真係貼金就冇乜問題啊，一塊金箔貼下，但係如果牽涉到話入針啊、紋身要睇下乾唔乾淨喎，支針係啦，發炎啊嗰啲係啦，因為始終呢啲都係即係會有所危險嘅動作嚟嘅，咁就要分外小心啲咯。好啦，嗱而家其實有少少擔心同埋後悔啦，算係嘛？
係好後悔，係好後悔添。係咁好啦，既然出現問題，咁呢個問題有冇接觸過啦 Frankie？ 要都有啊，即係好似上次嚟嗰個啦，阿浩然，其實佢自己都係入咗支，都係，但係去到最尾係發炎嘅，即係一沖涼咧發炎咧就好痛噶啦嚇，咁啊，咁點啊？要撩翻出嚟真係撩翻出嚟啊！自己揾把鉸。哇！係啊，好多人驚喎呢件事。係啊，喂，點解都飆埋喎？哇！咁唔係咧。嗰個人咧，我話叫佢幫我攞，話你係咪要我幫佢攞翻絲針出嚟？跟住佢話得，佢話喺喉嚨界一刀喎。嚇！黐線㗎！我覺得呢啲咧就啲晦氣説話嚟嘅啫，即係好老實講嗱，我頭先即係同你傾過下偈，咁你話其實我問你，我話點解你唔去問佢哋應該點樣做啊？揾翻個師傅，因為你嚟揾我嘅時候，我第一時間我真係唔識嘅嚇。你話我揾啲師傅翻嚟我可以，但係你話要我解除呢樣嘢，我真係唔識。但係我啱即係師傅喺度就話同佢啱一個泰國師傅嚟，係啦，就話同佢解啦咁樣。咁我頭先所聽你咧，最尾一個電話係講咩咧？即係嗰個負責人話下個月有師傅嚟啊，你嚟唔嚟？咁我會感覺似係再 sell 一次嚇，咁反而即係呢啲就要小心，似係即係。只係一啲係啦，呢啲推銷嘅手法咁樣啦。好啦，嗱而家情況咧點樣幫佢解決先？嗱，頭先師傅就話去診所度睇下可唔可以攞得到翻。即係你哋個師傅嚇。係啊，和尚嚇，佢就話去診所睇下攞唔攞到翻嚟。咁睇翻啦，睇下皮膚深定淺啦。如果啲針淺嘅話，就嘗試同佢褪翻出嚟啦。如果真係太深咧，就真係入診所度整㗎。咁如果真係拎咗出嚟嘅説話，係咪基本上已經冇咗事嘅咧？嗰個我哋都會俾翻師傅吹一吹火，即係做翻啲係啦潔淨翻。因為嗱，其實頭先你攞塊牌俾我睇嘅，嗰塊牌話嗰個師傅話你好黑，要入針要紋身，再要埋嗰塊牌。但係我一睇嗰塊牌係鬼嚟嘅，有嚿骨喺度嘅。你知唔知㗎？佢有同我講有個靈咯，但係唔會有嘢出嚟啊。哦。係啊，佢有講佢有個靈嘅，係小朋友佢定咩古曼童嗰啲？唔知，我諗個師傅都唔知啊，因為佢自己個名即係泰文個名就係講緊女鬼金鬼仔係啦，咁點解佢俾一個咁嘅牌佢咧？呢個牌係咪令到佢？如果你黑嘅話，你帶落去會更加黑嘅根本，即係根本你又唔係好運，即係你再帶多隻佢個所講嘅靈啦根本就唔會令到你有好幾多嘅運。所以呢幾日你咪會咁嘅情況咯有冇見到靈體出現呢啲啊？有冇啲咁嘅？冇啊，尖寒尖凍咯，好唔舒服咯。屋企人有冇啲咩異樣？冇喎，又唔覺喎。總之我一離開公司就好唔舒服咯，因為公司就好唔舒服。係啊，因為我公司有啲神壇嗰啲嘢。係咯，都可以咁講啦。係啦。好嗱，咁而家咧一陣間睇下試下幫佢處理下啦，睇下可唔可以挑到翻出嚟啦。咁但係即係我哋今日呢一個嘅被訪者啦，呢件事都可以作一個警惕嚇。係引以為鑑，我即係覺得睇落去係咪網上面嘅會容易揾得到咧？反而有鋪頭會更好，就係你可以追究到，係啦。網上佢淨冇鋪頭嘅，冇㗎。咁個師傅就周圍走，即係去你屋企搞呢樣嗰樣嗰啲咁樣。唔係去我屋企㗎，去係咪某啲人嘅地方？總之個師傅，而家有啲咁樣嘅，直情冇鋪頭嘅。其實我聽講過咯，即係因為我都唔敢肯定，但係我知道就係可能佢哋喺網上面嘅認識到呢個 internet 好發達係咯，即係好多 forum 裏邊認識到，咁啊一傳二傳三咁樣咯反而我會覺得呢啲反而更加要揾一間鋪頭，就係你有時你可以追究到咁樣。好啦，經歷咗呢件事咁啊 Sammy 你有啲乜嘢感受啦？成件事到而家，或者以後仲敢唔敢？唔敢啦！即係嘛？真係啦！咁你身上面所有咁多嘢，會唔會咩都唔要定點啊？或者揾翻啲真係揾翻啲真咯，同埋唔會帶陰牌咯，帶正牌咯。OK， 好啦，都係一個。令大家知道下，而家市面上有啲咁嘅情況，要真係好小心啦。都希望唔好似Sammy 咁樣啦，有呢件事都希望佢冇事啦。咁一陣間睇下個師傅點樣幫到手，好唔好？OK，咁而家我哋睇一睇佢嗰啲針嘅情況先。
形容下啦，當時我都見住你哋幾個夾手夾腳啦，就喺個手臂啦，即係你哋唔係專業嘅醫護人員嚟噶嘛，係咪？但係為咗要即時幫佢啦，就嘗試啦。咁但係原來都入得好深喎，好深啊，都唔係皮，直頭係咯，直頭打直插咗佢咁樣。其實我哋之後會鋪翻啲相俾大家睇啊，你就會知究竟當時嘅情況會點樣啊。咁結果真係搞唔掂啊，入咗醫院啦。係啦，都等咗6個鐘頭。我真係想問下醫院嘅人會問啲咩咧？阿小姐，點解你自己有啲針喺身體裏邊嘅？你搞乜嘢咁？我都想問。係咯，但係佢會點答咧？佢搞掂嘅時候已經凌晨時間，咁我變咗冇問到佢。咁但係就第二日嚟到我應該做張相咯，即係連咗3針，係啦。少少教訓，但係佢而家應該冇嘢喺身㗎啦嘛，照計。好啲咯，清晒啦，屍油就嘔翻出嚟啦。係咯，好啲咯，嚇。頭先咧，一路啲朋友睇住個 chat room 見到你啲字就話冇鋪頭，即係佢哋都覺得好奇怪啦嚇，即係點啊？嗰啲叫 call in 服務咯，call out 服務咯，我都第一次聽啊，真係，即係援交有上門啫，係泰國入針師傅都有上門，會即係咩嘢？原來你唔講唔知喎，原來而家塔羅師都有上門嘅喎，我聽過一啲，即係幫你喺屋企上嚟你屋企塔羅喎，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唔安全咯，即係第一件事係兩邊都唔安全，我覺得係咯，即係小心啲啊！呢個個案好，一陣間翻嚟之後咧，再聽聽電話，同時間我哋繼續會講翻仲有啲話題啦。頭先 Frankie 講過話，用1支香嘅時間，有個師傅啊喺泰國嘅呢個就係咁你喺泰國嗰陣時做嘅，係就俾你見鬼喎，係嚇，應該聽下感受係點樣啊？邵聰，恐怖在線。過敏元兇，原來晚晚陪住你瞓。加拿大喜活家床上用品，專利高密度纖維布，防蟎防水2合1，榮獲權威醫學認證，有效抑制哮喘、鼻敏感，杜絕致敏隱形殺手。喜活家令你瞓得舒服又健康。今日要教大家煮嘅呢味餸，材料包括講飲講食最叻嘅1級靚主持2個，精心設計易煮又好味嘅家常食譜1份。大量新鮮飲食資訊，入廚小貼士少許。如果想味濃啲嘅話，加埋蕭定一嘅食評，一嘗之味就絕對夠晒味啦。然後將所有材料加埋一齊，慢慢聽1個鐘，呢味食得精彩就完成啦。逢星期3晚8點 ，Anho Shelley 食得精彩準時出爐。考下你啊！有咩地方有齊廣東菜、日本菜、法國菜、韓國菜、泰國菜、四川菜、上海菜、印度菜、越南菜、打邊爐、BBQ 同埋 buffet 啊？我知啊，上 eatwise.com.hk 就有齊香港美食資料啦。eatwise.com.hk 唔只有超過200間著名食肆現金券以最低折扣發售，仲有食肆資料庫、網友食評、精選食譜、美食優惠同埋食得精彩討論區，啱晒一眾為食人士交流飲食心得。無論想食咩菜，一 click 就得，食得精，一 click 食得精彩。歷屆變靚啲代言人有過百人免費簽體成功，我哋已經變瘦變靚變成功。2009年代言人招募又嚟啦，想免費簽體請即打81011183登記啦。潘少聰，恐怖在線。好，翻嚟今晚第3節嘅恐怖在線呢，繼續潘少聰啦，同埋有泰國嘅佛店負責人阿 Frankie 啊，一陣間都可以再有啲資料都去提供下，同埋啲相片都可以一齊傾下咁樣啦。電話旁邊有黃小姐喺度噶，喂，黃小姐，係，喂，你好 ，Hello，係，同埋 Frankie 喺度啊，好，你有啲咩分享今晚？其實想講翻我細嗰陣時咯，因為其實我不嬲我都見到嘅，係，咁就嗰次就比較特別啲，係，咁嗰年我應該14、15歲，啱啱上中學，咁就4點零鐘翻屋企，咁我屋企其實啲比較新式啲大廈嚟嘅，咁就2部 lift，一邊就雙層，一邊就單層，咁我就住14樓，咁我一定係要搭雙層嗰部 lift 噶啦，咁我就嗰日咁我撳咗掣啦。咁樣就係咁入 lift 啦，咁好正常。我哋譬如入咗 lift，你一係就望住嗰個牌，咁等佢
市咁啊，一路咁一路等佢啦。正常咁啦。咁 OK， 咁我等咁啊，去到14樓咁啊開門。咁我個大廈好得意嘅，一開門咧，你望出去咧就會見到14呢個字嘅。咁我都好正常嘅，你唔會去 care 係邊一層啦，總之14咁你就出啦。咁出 lift， 咁我個單位就係轉翻屈翻入去最尾嗰個單位嚟嘅。咁我個單位隔離就已經係防煙門。咁每個單位咧，應該如無意外都係有個鐘，咁個門鐘嗰度上面會寫住，譬如你係 G 座，咁你會寫14G 咁樣啦。咁我就一路抄鎖匙，一路行翻入屋。咁行到入屋嘅時候，我望一望到鐵閘。我第一樣嘢發覺就係點解阿媽換咗鐵閘唔同我講？因為道鐵閘成道鐵閘係唔同咗嘅。咁我第一個感覺我唔係覺得好怪，我就覺得點解阿媽換咗鐵閘唔同我講嘅咧？咁跟住就開始就去揾鐘撳啊，因為唔同咗鐵閘我冇鎖匙入啊嘛。咁我就揾鐘撳啦，一望上面寫住13G。你明明見到14㗎係咪？一定係14，因為雙層 lift 你就係雙層㗎嘛。就算佢開單層，佢都係一道牆嚟嘅咋。咁我一定唔會入錯 lift， 亦都唔會出錯層。咁跟住先至慌咯，個人就隨手就拱開個防煙門，就走翻上去。一走翻上去，再望翻清楚所有嘅嘢，係14樓嚟嘅。咁我就鎖匙都唔記得揾，就係咁拍門叫阿爸開門咯。咁呢個係一個咯。呢啲成日發生㗎，聽好多㗎啦，唔知點解。我係發生過一次咁多啫。即係我聽眾咁多年啦嚇。係咯，好多咁樣㗎。成日都發生，我就唔係咯。呢個就比較特別啲嘅係呢一次咯。但係見嘅就成日都見咯。OK， 最近一次啊？我最恐怖一次。最恐怖一次啊？最恐怖一次係都係10幾歲嗰時㗎。咁我個大廈同對面嗰座大廈其實係隔一條街。咁隔一條街嘅意思係，譬如喺我個大廈嗰度咧，望過對面大廈咧，個電視機其實你係會好清楚個電視機係做緊啲乜嘅。咁嗰晚我其實平時瞓覺我就拉窗簾，咁我亦都唔會話專登走去揭開個窗簾嚟裝。咁嗰晚唔知做咩嘢，我走去揭開個窗簾嚟裝。咁一望咧就望到對面，咁窗咧出面咧通常就會有一個好窄嘅簷篷位，大概半寸左右。如果你人企喺度咧，就半隻腳咁上緊咧，你係可以企得到喺嗰度嘅。咁就見到一個女人就企咗喺嗰個位。咁我下意識第一個印象就係死，有人跳樓。咁但係就好想轉身走，但係唔知點解喐唔到，即係好似係佢要我一路咁望住佢咯。咁好啦，咁見到佢啦，咁死啦，有人跳樓，咁點算咧？點算咧？咁啊，咁跟住開始就覺得嗰個人係望住我咯。即係其實我唔係話真係睇得好清楚，即係佢係咪望住我？但係我覺得佢係望住我，就佢個頭慢慢昂起。我覺得佢望住我之餘，仲要係對住我好深心咁樣笑咗一下。跟住就砰一聲就跳咗落去啦。哇！男人定女人嚟㗎？男人嚟。女人嚟嘅。一身白色嘅衫，裙嚟嘅，見唔到腳，長頭髮。佢就冇遮住塊面嘅，但係就睇唔清楚佢個樣。但係就有一種好似人哋熒光綠色咁嘅光圍住佢嘅。就咁就跳咗落去。我個心直頭嚟一嚟，跟住先至我細佬拍門，撞咗我一下，咁我就死啊！有人跳樓啊！咁我細佬仲話我黐線，點知有人跳樓又冇聲又冇聲。咁我第二日起身同我爸爸媽媽講，咁佢哋又話我傻。你發夢啫咁樣。咁跟住就問翻，因為我有對面有同學住㗎。咁問佢哋有冇啲咩事，咁佢哋又話冇。嗱，你話冇咧就解釋唔到啦，但係如果係有嘅說話咧就解釋到噶啦成件事。嗰度其實係新起嘅，佢一起冇耐我就已經搬入去住噶啦。因為如果解釋到係真係人跳過樓嘅說話咧，你係真係會見翻佢再重複地跳樓嗰個景象啊，其實係。但係嗰度我知嘅就係佢冇咯。係啊，因為我搬入去嘅時候，佢係已經差唔多係啱啱起好冇耐噶咋，我哋叫做新手添噶。咁可能係有一個靈體朋友同你玩啦，即係佢想做一個咁嘅景象嚇你啦。咁都好驚咯，因為佢嗰下跳嗰下同佢跳落去嗰下真係嚇到我咯。你係陰陽眼嗰批啊，定係點啊？我其實都唔知算唔算㗎，因為細嘅時候就正眼可以望到佢哋，即係我咁面對面都見到。咁自從個女出咗世之後咧，我通常就眼尾睄到佢哋嘅。
係眼尾見到啲影啊，見到啲光啊，同埋好多時會見到啲好細一點嘅。咁但係你咁我就知道係有咯。揾師傅睇過又點樣 check 過？我冇揾師傅睇過，因為佢又冇對我有咩傷害性咯，只不過有時突然間無端端嚇我咯。其實係我覺得係我俾佢嚇到，佢就唔係有心嚇我嘅，佢嚇到我嘅無端端。係因為佢唔知你見到佢添啊，甚至乎係咪？會唔會啊？或者係啦，我都唔知啊，其實我都唔清楚。係啊。咁你就由佢咯，算咯，係嘛？其實就佢冇對我有造成任何傷害，咁我咪覺得 OK 咯。咁啊係啊，因為佢又冇話咩，係至多係砸下我啊，或者係砸都係一種影響嚟個騷擾嚟個。佢砸住我，通常我會鬧佢咯。鬧走唔走啊？試過有一次佢我先生上大陸做嘢，咁佢又嚟咯。其實我唔知嗰個係邊個嚟，不過我意識到佢應該係一個男人。咁佢推開我個房門，咁我就以為係我先生未走。咁我仲嗌佢，喂，你仲未上去啊？你仲未出門口咩？咁佢又冇應我，咁我咪繼續瞓咯。咁跟住之後就開始唔喐得。咁對門淨係聽到對門喺度砰砰砰咁樣咯。哇，有聲添。佢應該係閂門，即個門有風或者唔知啦，something else唔知啊。佢總之係砰砰聲咯。咁跟住冇耐，咁我頂唔順，因為佢扎住我根本上我唞唔到氣添。我話喂，你唔好再搞我，但我想瞓覺，我好攰。你如果你再搞我咧，我講粗鬧你噶啦。咁跟住慢慢，佢唔係即時走嘅，佢慢慢咁，我覺得自己都OK 啦，咁可以喐到啦，咁我咪起身開翻對門。原來我先生一早已經出咗門口。屋企成個屋企冇人嘅。咁你有冇啲宗教信仰，即係或者點樣嘅信念旁下身咁樣？我拜四面佛嘅。OK。係啊，但係就都唔會話少。四面佛算唔算係即係可以？嗱，咁當然佢好全面嘅力量啦，當然。但係如果你話佢又唔係話特別攞嚟趕鬼嘅話，係咪啦？我又冇話即係因為用呢樣嘢，即係用個四面佛去趕佢哋，我就唔係咯。即係咁，但係就係啦，心安咁就 OK 咯，我覺得。係啊，會係咁樣樣咯。OK。咁時不時都會見到，有時佢啲我先生啲親戚啊嗰啲上嚟，咁其實都知㗎，知咯嚇。會係咁樣咯，佢好中意抄我啲膠袋啊，因為哇，喂，我覺得去到咁樣其實真係騷擾嘅。你話我眼尾見到算係咪？但係佢係親人啊嘛，我知道佢係邊個啊嘛。係啊，佢因為佢我先生個嫲嫲佢去咗唔係好耐嘅啫。嚇咁就由佢頭七之後開始，佢就會成日都上嚟咯。咁初就佢自己一個嘅，咁因為佢嘅嫲嫲就好中意整齊嘅，咁我屋企就比較亂咗啲，咁有時我啲膠袋咧可能亂咁劈咧，我成日點解咁得意嘅？成日啲膠袋聲係咪有老鼠咧？咁睇下又唔係喎，冇理由嘅，冇理由有老鼠㗎。後尾有一次就俾我知道係佢咯，因為佢入房去睇我個女啊。哇！係啊，佢真係佢好錫我個女嘅。咁但係佢因為佢臨去之前我女好細啫嘛，咁佢可能就唔係好認得，咁啊依家可能去咗啦，咁啊自由啲咯，因為佢又唔係好行得咧，咁啊自由啲，佢中意去邊都得，咁佢咪上嚟探下佢咯。咁佢幾實在㗎？幾實在？其實我有時會係覺得係佢嚟嘅，咁我都自己有懷疑究竟係唔係咧？不過就自己諗，係咁就算啦，自己冇咁驚啊嘛。咁就嗰次就係真係見到佢，係整個人出現咗。背脊，但係背脊都係實在嘅背脊嚟嘅。係啊，佢幫我女冚被嘅，因為喐得到啲嘢，係啊，佢幫我女冚被啊，佢係啊，因為我女好反瞓嘅，成日敷被嘅，同埋佢好錫我先生咯，咁佢又時不時會嚟睇佢咯。喂，咁你見到佢啫，咁如果一啲見唔到佢嘅話，你咪見到張被凌空冚咗落去？我諗係啩，因為唔同噶嘛，咁我見到，咁我唔會去諗呢樣嘢噶嘛。我知，但係如果嗰唔係你啊，可能係你先生或者其他屋企人見到呢個景象，哇！你唔嚇死啊？我諗係咯，但係有時我又會我有朋友就同我講過話，佢可能係佢想你見到啫。
就未必話係個個都會即係就算係咁樣嘅情況，就未必個個都會睇到同一樣嘢。佢就咁同我講。即係可能佢知你見到佢唔介意我冚落去咯。咁如果你唔喺度嘅説話咧，就應該冇人睇到呢樣嘢咯。可能因為我先生我先生唔係好睇到嘅，但係佢 feel 到咯。佢都知道佢阿嫲嚟過。佢知，同埋佢阿嫲會報夢俾佢聽，係唯獨是會報夢俾佢嘅啫。我哋全個家族都冇人發夢過佢咯。咁同埋近呢個7月節啦，佢帶咗啲唔同嘅親戚上嚟。哇！探親啊！我初唔知嘅，我淨係知道我知道佢咩模樣。咁我老爺嚟探我嘅時候，我就同佢講有啊，我見到阿嫲。咁佢啊好高嘅，有一個就好高瘦嘅，點着咩衫嘅，點話俾我老爺聽。我老爺話：嗰個咪係你阿嫲個細佬個唔知個爸爸定乜嘢嘢，咁樣同我講。我話係啊，咁我話仲有另外一個嘅喎，肥啲矮啲。嗰個咪佢另外一個細佬咯，咁同我。哇！你哋講到好似若無其事咁，即係好似真人嚟拜訪咁樣喎，真係。咁但係唔係啊？我真係慣咗，因為其實以前我住村嘅，我早幾年我住村，我住元朗嘅，咁嗰度仲更加緊要。真係喂！哇！你好多貨喎，我知你係邊個啦，其實。你知我係邊個？我終於知道你係邊個，出邊同事講咗俾我知，你喺我 blog 度留咗言嘅。係啊，唔係因為前嗰幾日有啲事，我係唔方便咁夜講電話。喂，你聽晚方唔方便啊？都可以啦。真係？依家都可以㗎啦，係啊。因為咧，我哋今晚時間差唔多。將你個貨留翻聽晚嚟，好嘛？冇問題啊，冇問題。喂，聽晚打翻俾你啊。OK，冇問題。堅喎，呢個真係啊。係啊。好，唔該晒。唔使。OK，拜拜。即係有啲人咧，你睇下咁容易見，但係見到係唔想見啦。咁但係你好似阿 Frankie 呢啲咧，就好奇。我哋特登去揾，特登走去揾，特登想見。嗰次係點樣㗎？啱上個禮拜，咁我啱上個禮拜過咗去泰國啲師傅啦嚇。咁中間有一位師傅咧就咁佢就話不如你哋今晚留喺度啦，留喺我屋企啦。你哋想睇一啲即係另類啲嘅嘢嚇。咁其實當晚咧，我哋都話師傅咁顯示你啲嘢嚟見識下啦，因為我哋要接觸一啲師傅，或者我哋要去攞佢嘅嘢去係啦，我哋都要了解個師傅係真定係假。咁突然之間咧，即係應該咁講，佢話我俾啲嘢你睇，即係話我俾啲嘢你睇。咁跟住咧，佢就拜師啦，即係拜佢嘅神啦，拜佢即係請神咁樣。係啦，請佢神啦。咁中間咧就要我哋一齊拜。咁過咗一陣咧，咁就好似道家嗰啲，即係想同係啦，施工道好似嗰啲係啦，好似成日想嘔嗰啲咁嘅情況。係咁突然之間捉住我，佢講泰文啦，咁攞個盤俾我，咁個盤有花，有一啲錢，有啲蠟燭，咁俾佢啦，俾佢咧，咁突然之間同我講，佢話你有嘢跟住你喎。話你啊？係啊。有咩跟住你？咁我唔係好信嘅，因為我覺得個個師傅都係即係啲板斧嚟㗎，係咪啊？講到你大啲，等你驚啲，嚇你先咁樣。咁佢一隻手搭住我心口，咁佢竟然講得出我琴日落機。琴日食過啲乜？一落機做過啲乜嘢？係啦，咁堅。咁我覺得我當你睇相，我冇乜特別。咁你講啦，咁佢講我呢2個月發生嘅事大概講得幾靚嘅。幾多成啊？幾多成？其實10成。10成啊？10成。喂，其實你講到話食乜嘢，我已經驚㗎啦。講真。係啊。咁我唔係佢講食乜嘢嘅時候，我就諗啫，喂，即係我係食海南雞㗎啦，喺街邊，即係唔係海南雞係我份㗎啦，都唔係㗎，我去食日本嘢㗎，日本嘢平啲，係泰國食日本嘢㗎，去 Sen 食㗎，常都冇啊。咁一落機就通常快出去，咁OK，咁試咗第一次，咁佢仲話，呢隻鬼係人哋去放俾你嘅，但係佢搞唔到你，係啊。咁我話我又未見過喎，咁樣，但係我印象裏邊有一次發夢，因為我通常發咗啲夢，我第二朝唔記得，我太攰嘅，咁話你想見多啲，咁留低啦，你留低喺度，咁卒之就去到大概夜晚12點度，我師傅就話你點一支香就坐喺度，你唔需要喐，亦都唔好話太大嘅動作，咁同佢裝支香啦，咁但係嗰陣就唔係請神啦，嗰陣咧請鬼嚟，係啦，就請鬼啦，即係請佢養嗰啲鬼，佢養㗎啦，係啦，咁大概一個300尺嘅地方啦，咁坐咗喺度裝咗支香，咁我師傅就話你唔好
唔該，即係當你發生咩事嘅時候，有嘢掂到你隻手或者有嘢㧬到你都好，你都唔好擘大眼。係啦，咁啊匿埋眼啦，咁啊點咗支香，咁啊師傅就大概念咗30秒到嘅經文啦。咁跟住開始就佢話你開始留意下，你將個頭慢慢臥高，即係眯埋眼嘅臥高。係咁當時咧見到好似一啲流星咁啊，即係啲光嘅流星，即係喺度發咁樣。係啦，飛過。係啦，咁即係我形容間房其實冇開燈，點咗幾支蠟燭喺度嘅，咁我當時我反應就係唔通係啲蠟燭俾風吹而令到啲光喐啦，咁啊冇乜特別啦，咁啊耷低翻個頭，咁開始咧感覺到有啲人好似喺度就氹圈咁喺你個坐嘅範圍裏邊行前行後咁樣，即係控埋你覺得係啦，係嘛？但係個師傅知嘅，佢話你依家係咪覺得有人控咗喺你塊面前邊啊？係但係掂你唔到喎，未掂到你嘅。咁我又係即係答翻師傅係咁，跟住嗱你後邊你試下挨後，咁挨後咧，其實我後邊我係坐過一個冇周圍冇牆嘅地方嘅，咁我輕輕挨後咧就感覺到有一下頂住。OK，咁之後再耐少少咧，即係因為一炷香嘅時間嘅啫。咁啊個師傅叫我你擰去你嘅右手邊，咁啊右手邊咧就睇到有一個光骨，呢個光係比較特別嘅，係一團黑色嘅，真係好似一道氣咁樣，慢慢變咗綠色，好大，即係大到直頭係我諗有2米嘅。熱唔熱嘅？有冇感覺到係熱嘅咧？完全冇嘅，即係純粹係你嘅空間咧，好似輕咗，即係你自己都感覺唔到自己攰。我跪喺度嘅，其實即係我都唔感覺到自己攰嘅。咁直頭要望到擘大，即係挨到後先可以見到個頂啊，即係好似見到個頭。但係總括我見唔到任何一個樣，一個有手腳嘅一啲嘢，冇，只會係一啲光，一啲走嚟走去嘅光。咁但係個師傅可以知道我睇到啲乜嘢？咁嗰啲就係佢養嗰啲靈體朋友啦。係啦，佢話你左手邊嗰個好大隻咁樣，係啦。咁呢個係即係我覺得幾特別嘅嚇。我第一次係咁樣做。咁呢支香完咗之後咧，亦都要沖翻身嘅。係，因為要將你個魂即係掹翻出嚟。係啦，之先咧就要將你個魂撳低少少。係啊，其實係嘅。係啦，係。到你感覺到啦，睇翻啦，將你個魂洗翻升翻咁樣樣咯。即係個意識咯，因為你太強嘅意識，你進入唔到嗰個空間。你睇唔到咯，同埋個師傅話，如果你驚嘅話，或者你有所反應嘅話，佢就容易去到你嘅身裏邊，係就借咗你嘅身做一啲嘢，就係咁樣。令我諗翻起好多年前啦，就係喺台灣咯，我就係試過所謂觀落陰咯，即係又係個師傅喺度做一啲嘢咁，又係所謂遊地獄咁樣啦，地獄遊係啦，係啦，咁我就真係見到一個光啫，乜都冇啦，對於我嚟講就係嗰下光嘅，其他我乜嘢都冇，乜嘢都感應唔到，係啦。但係咧，你頭先所講咧，話個師傅感應到話你有嘢喺身邊咧，係我冇咁啱頭先咧做節目前咧，我又打跌咗個電話俾一個朋友，咁呢個人咧其實佢 email 俾我嘅聽眾嚟嘅，佢話佢自己咧好多第六感，好多靈異經歷，透過電話可以 feel 到人嘅個磁場啊、感應啊，講到一啲嘢出嚟啦。咁我梗係好有興趣啦嚇。佢話佢可以提供到一啲資料俾我，咁我打咗電話俾佢。咁而呢個朋友頭先同我講。佢話問我其實 feel 到你咧有2個半喺你身邊，咁嗰2個係咩咧？2個就係啲 angel 啊，即係你嘅守護天使，咁啊 good 嘅，好嘢嚟嘅，幫你嘅。但係佢再 feel 到一個半個咧，就黑影嚟嘅，唔知乜嘢，半人半鬼。佢話唔知，暫時我講佢話佢 feel 唔到係乜嘢住，但係唔係 angel 咯。但係呢個係香港人嚟嘅。佢係香港人嚟㗎，不過佢頭先同佢傾咗幾句咧，佢有一半時間唔喺香港嘅，即係佢好流利英文嘅，佢會喺澳洲嘅。咁我話好啊，有機會睇下可唔可以接觸下，傾下偈，了解下咁樣。咁佢話佢會再 email 俾我咧，先打電話嚟當一個聽眾咁去傾下先，講埋嗰半個。係啦，咁我要發掘下呢一個朋友佢嘅感應力，我覺得。好多呢啲人嘅，其實可能係啲真係啲第六感啦。其實每個人都有，但係問題就係你能唔能夠識用佢呢樣嘢咧，去 feel 咧。所以練啦，即係啲泰國師傅，我打坐喺度練。你要入到一個空間係靜嘅，你就睇到人哋睇唔到你嘅嘢。其實係㗎，即係正如我講緊而家玩嗰副直覺塔羅咧，都係將你嘅意識咧撳翻低啲先，咁你先會容易去翻到
一個直覺嘅感應。其實每個人都有咗呢樣嘢。好，我都希望好快脆聯絡到各位朋友再傾下偈嘅。喂，咁最後啦，咁提翻咧，我哋喺討論區有幾張相，咁等大家一路睇都知係咩嚟先，好冇？嗱，首先咧，睇翻第一張相，咁見到一啲朋友咧就跪拜緊咁樣啦，係咪啊？其實呢個係我去到嘅，我自己拜自己師傅係嗰個一個儀式咧。因為當日呢個師傅嘅阿贊命，應該我之前都提過。咁因為我未抄到我玩鬼嗰個師傅嘅相，咁就擺咗呢幅。咁呢幅咧就一個我覺得都幾犀利嘅，即係一個白衣嘅師傅。咁一個拜師會有成600幾人。淨係佢自己個係啦，600幾個信眾。咁當地有北京啦，有杭州啦，有台灣、香港、新加坡、馬來西亞嘅人嘅徒弟都過咗去就係咁樣啦。即係揾佢係賜福嗰啲咁樣，揾佢賜福啦。同埋呢個師傅係出名做人緣嘅嘢，即係無論你個樣好差都好啦，都可以幫到你好人緣咁樣但係唔係邪法定係點樣？中間其實有邪法，有啲嘅係啊，但係就好特別嘅，電視台都訪問佢嘅。軍人好多拜係咩？咁最後第4幅圖就係嗰個外貌。佢嘅屋企，即係其實佢只係一個700尺嘅屋企，但係排隊排到出去，即係條村嘅門口。係啦。但係有冇嘢要禁忌㗎？即係如果有少少邪邪地嘅咁，驚唔驚㗎？其實呢家呢個師傅慢慢開始都轉緊，因為佢都講啦，即係之前做得比較偏啲，受到佢應該受嘅報應。而呢一年出翻嚟咧，就做得比較正一啲。所以呢一年咁亦都好受，即係點講？聽眾歡迎啊，係好重歡迎，好蒙福啊，應該話。1-2年時間咧，又可以突然之間信眾多到咁緊要。係啦，呢啲咪叫做發財立品咧？算唔算啊？可以咁講。係咯，即係可能佢做咗一啲嘢啦，已經覺得我都 OK 啦，咁我不如我做翻啲正啲嘅嘢。我錯啦，咁係啦，做翻好咁係啦。OK，咁大家不妨睇下有冇緣分啦吓。去開曼谷邊度近邊度？近機場。機場去大概9個字咯。OK，係啦。好啊，咁認識下呢位叫阿贊明嘅朋友啦。好啦，咁今晚時間差唔多咯。咁如果有其他問題，關於啲泰國佛啦，或者啲人而家係想問多啲刺針嘅嘢入針嘅嘢咧，我哋網站嚟，係啦，係有網站有鋪頭。OK， 係啦。咁你想問下查詢下都可以聯絡 Frankie 啦。咁就係dot 係啦 thai-hing.com 係啦 thai-hing.com 咁樣啦，咁 email 聯絡下咁樣啦，係咪？好啦，咁再下次有啲新嘢又帶上嚟啦，有啲咩個案我又跟進下啦，隨時都嚇。我會第一時間。好，咁聽晚星期5晚有高師傅上嚟嘅，聽晚再見，拜拜，拜拜。不同嘅空間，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眾生在互望，但願不相干。係㗎，多數嘅女人都好多嘢講，好煩㗎。你女朋友會煩你，你媽咪會煩你，你老婆都會煩你。唔中意嘅，你咪中意男人咯。男人是否都一樣，偷窺眼光時刻四處望。Hello， 我係劉德華，記得聽 My Radio 愛明嘅流行普選啦。逢星期6晚，愛明流行普選，全程愛音樂。天下第一，香港人網第一個青少年節目，有咩撈？你係正常地弱智咯。Yoyo， 點解女仔係中意一齊去廁所嘅咧？因為廁所有嘢睇啊。It's because we're girls. It's because it's all together. Coy， 第二個提議係咩啊？第二個提議嗱，你好想知喎。因為我覺得你啲提議係錯嘅。苦苦，我係一個完全唔 Q 識英文嘅一個 Band 3嘅，但係你識個 Q 字咯。佢哋4個同你有嗰句講嗰句，無論你係3歲定80歲，父母定係仔女，都記住要留意啦。佢哋好快同你見面㗎啦。立即啟動好工搜尋系統，目標鎖定各行各業過千份好工，已經齊集 jobfinder.com.hk。
立即登記成為 Job Finder 會員，一 click 就揾到啱自己嘅工。揾工即刻上 jobfinder.com.hk 登記啦。